我哋都知㗎啦。Halloween 咧，大家都係出街嘅，冇乜朋友咧會喺屋企嘅。就算喺屋企咧，亦都驚驚地咧，就唔會打電話嚟嘅。咁所以希望大家都盡量踴躍支持一下啦。我哋話俾大家聽，我哋嘅捐款熱線係幾多號啊？唔該。我哋捐款熱線一共咧係有一條線，大把幾多啊？就係1834997。唔緊要嘅，你哋唔打嚟咧，我哋都照講㗎，冇問題㗎。但係咧，我哋希望咧，好似上一個禮拜所發生，都唔係喎。你聽我講先。唔係，你俾個你打岔先。我諗到啦，我哋講翻睇醫生。唔係，我就係想講翻，即係睇醫生嗰度咧，我哋發生咗一件事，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就係我哋同一位聽眾朋友聽下電話嗰陣時咧，突然會有呢個回音好大啊！喂，咁呢個係上個禮拜，如果上個禮拜你冇聽，唔緊要，今個禮拜你聽咧，都一樣係歡迎你嘅嚇。咁就係你任何時間聽我哋，我都歡迎你嘅。最緊要唔係日日都聽我哋，得星期六晚就可以聽我哋嘅。星期六晚聽我哋就得㗎啦。咁最緊要唔好打電話入嚟。我成日都聽你哋嘅，日晚都聽你哋嘅。咁就即係有少少太過過分捧場咧，就係啊。嗱，我哋講翻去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唔同嘅 parties 啦，譬如話有啲好似 Halloween parties 啦，或者係 masquerade 啦，譬如話一啲嘅咩叫 masquerade 啊，先生 ？masquerade 同呢個冇嘢，同呢個 rainism 有冇啲關係嘅咧 ？rainism 就冇關係。我完全唔識呢個字啊！我明白點解咧 Richard 咧要翻出嚟再主持翻節目啦。係啦，因為 rainism 都開始出現啦，就 The Legend of Rainism 啊！哇，犀利真係。所以咧 Richard 嗰個節目咧應該係 Richardism。唔係，係 Richardism，係 Richardism 喎，冇錯。係咁，我哋講翻 masquerade 咧，呢個係一個化妝舞會，即係譬如話亂咁講，佢哋話我哋呢個 theme 咧，即係呢個主題咧，就係話回到70年代啦。化妝舞會係啊，我唔使啊，我而家去到成個傻仔咁樣，已經使乜化妝啫，得㗎啦。你直情係 Charlie Brown 咁樣，大環頂帽啊！一去到已經就係我知你係傻仔啊咁啊嘛，係咪？我知啊，係就係想我唔去啊。所以咧有好多 party，我覺得好有意思嘅。我自己覺得咧，我自己喺外國生活嗰陣時咧，有好多唔同名稱嘅 parties，其實都係喺呢個成人嘅社會裏面咧，係大家揾一啲時間去發癲、去飲酒。但係咧，喺呢個大學裏面會唔會大搞男女關係咧？呢個必然啦。sorry 啊，呢個係必然啊，呢個係必然。阿媽，點解你唔帶我去大國讀書啊嘛？唔係佢肯俾你㗎，你又成日都喺香港嗰度聽歌，有乜辦法啫？你早啲話我聽，即好似我上次喺節目度講，唔好再講啦，即係唔好講翻以前嘅嘢。早啲話我聽係咁嘅，咁我就唔會成日喺屋企聽碟啦，真係係。咁其中喺大學裏面咧，大學你知道咧有嗰啲叫 sorority 啊，即係嗰啲兄弟會啊、嗰啲姊妹會啊，姊妹會係冇錯。fraternity 咧就係嗰啲咪兄弟會冇錯啦。咁所以你嗰啲 gender 有少少即係唔緊要啦，即係搞到亂晒，因為要回應翻嗰個男女關係嗰樣係嘛？咁所以咧成日都搞呢啲嗰啲咁嘅會。終於咧有一個人咧係諗到一個，哇！佢每一個禮拜咧都要揾一個詞咧係做呢個 party，叫做咩名咧？叫 TGIF party。TGIF 係啦，係咪粗口嚟㗎？唔係粗口嚟㗎，呢個嘢咧就係全部喺美國大學咧都有㗎，就係 Thank God it's Friday。咁呢個唔係 party 嚟㗎，呢個。唔係呢個係藉口嚟㗎，你明唔明啊？哦，即係覺得 party 個藉口嚟㗎。係啦 ，Let's go to party. What kind of party? It's TGIF。This is cool。所以咧，大家如果你哋喺即係讀書嘅時間，有啲咩嘢好得意嘅嘢，我覺得最 wild and crazy 嘅 party 咧，都係應該喺大學裏面，即係你知啦。唔係喎。我驚有啲打入嚟，我哋唔敢俾佢出街喎。哦，咁即係你即係睇你個功夫啦，我就 sense 唔到嘅，要睇你個功夫。我驚唔制，我大家一齊坐低，唔好講嗰啲嘢，我哋唔講。我哋嘅電話係1834997。咁亦都可以同我哋傾下咧，關於你對譬如話 Halloween 啊嘅一啲嘅感覺，又或者你對一啲譬如話睇過嘅鬼嘅電影啊，其實我自己比較上中意我幾中意睇戲。咁近年嚟咧，電影真係睇少咗，反而咧就睇電視劇集就多咗。咁有無論點咧，我對熒光幕嘅嘢係感興趣。你而家係講翻即係話睇呢個電視劇集咧，其實電視劇集都有好多係關於係呢個靈界嘅嘢啊。你嗰啲以前嘅嗰啲咩 Twilight Zone 嗰啲咪講嗰啲啊？而家都有㗎，依家嗰啲叫 The Medium 啊，嗰啲都係 Medium 我冇睇過。Medium 全部都係講嘅有 Medium 唔係教人哋減肥嘅咩？唔係。
嗱，你唔係咁講係，我 medium 教人哋整嘢食㗎，medium rare。係，哇！咁你都搏到真係慘，犀利真係 OK 嚇。咁即係諗起西方以前有套電影咧，就係點解大家都覺得佢好驚咧？就係喺呢個新聞紙裏面咧睇到咧，就係話喺美加嗰陣時候播嗰陣時候係嚇死咗2個人。即係呢套電影咧，新聞宣傳嚟㗎。係我諗係呢個宣傳嘅伎倆啩，所以個人都哇有冇搞錯？我唔信，我哋一齊去睇下啦。咁呢套就係好多人都記得嘅《Exorcist》啦，就係呢個驅魔人啦。我唔知你自己有冇睇到咧？我有睇過。嗱，我又講翻我之前提到就係話，我覺得如果俾個機會我去講下，當然啦，而家就係我講啦，即係大家俾個機會我啦，多謝晒嚇。我同阿鐘仔都冇聲出。咁咧，即係既然大家都俾個機會我講，打個岔先。陳小寶一入嚟同埋我今日真係病得好犀利啊！我今日冇講個病嘅，係你講嘅咋？你一日嚟你冇講到。我話我係幾病咁，但係原來我個病係咩咧？係即係冇做節目冇嘢講會病啊嘛！一翻嚟有就冇晒病啦，咪先？真係幾鬼精神啊！冇晒螺絲啊，真係仲犀利過平時有病嘅真係嚇。OK，咁啊講埋咧就係話，既然大家俾個機會我講，我就同大家講講啦。就係我會覺得咧，西方嘅所謂鬼戲咧係得個核突嘅啫。亦都唔係真係咁得人驚啊！譬如話，就算我哋舉一個最簡單嘅例，譬如我睇 Michael Jackson 個 Thriller 嗰套戲咁，你話啲僵屍出嚟跳舞啊咁，我哋會覺得個劈舞跳得好好，我哋唔會覺得太恐怖，反而咧我覺得粵語片嘅恐怖咧係真係恐怖嘅。我最記得即係有可能呢個係自己年輕嘅時候印象啲嘢比較上容易啲入腦深啲啦。或者你年輕嗰陣時候做得壞事多啊？唔係，我就係做得好事多先驚呢啲鬼異嘅戲。我最記得咧就係無頭東宮咧生太子。因為我覺得咧冇嘢恐怖得過咧有個頭咧飛嚟飛去嘅。嗱，因為嗰陣時話佢有鳳凰女喺度，哇好驚啊！好似原嚟真嚟嘅，唔好理啦。原來真係東宮啊嘛。咁我諗無頭東宮就係，唔係即係奸嗰個係鳳凰女啊嘛。你真係我講緊飛個頭，你又講緊話嗰個奸嗰個嚇，你真係啊！仲話我哋隔咗廿幾年先真係講出有冇人信嚇？咁即係講翻就係話，其實又有一套西片咧，佢話好似應該係驅魔人，就佢突然間個頭會擰轉噶嘛，360度擰轉，咁我就話好驚啊咁。咁我當其時我真係喺度睇嗰套戲，咁我覺得同呢個無頭東宮生太子爭得太遠。係咯，起碼佢個頭都唔甩。係個頭甩唔緊，個頭甩會飛追住你。但係人哋唔同喎，人哋轉360度之後，然後就嘔啲綠色嘅嘢出嚟啊嘛，大佬。咁咪所以咪核突咯，所以咪核突咯。哎呀，我哋即係㗎粵語片好犀利嘅，突然間走條脷好長啊，咁好得人驚啊，大佬。仲要攞嚟刮你幾巴。仲有啊，鬼咧，如果係西片裏邊咧，啲鬼咧都係普通人咁樣，即係最多行路一拐一拐啊咁樣，即係懶嚟整到。我哋有嗰啲跳啊，大佬好犀利啊，大佬跳嘅真係好得人驚啊，大佬係咪先？伸長兩隻手跳啊，大佬好得人驚啊，大哥。嗱，但係咧，即係譬如話你講翻恐怖片咧，有一出我記得咧，嗰個佈局好好，完全冇任何嘅核突嘅嘢。當嗰個電影慢慢進行嗰陣時候，頭1個鐘頭你簡直覺得哇，有冇搞錯咁悶？我知咩戲？係。人鬼情未了，唔係，嗰出都唔係鬼片，嗰出唔係鬼片嚟嘅咩？嗰出唔係啊！你聽到個鬼字，鬼情未了，唔係鬼片嚟嘅咩？嗰出哦，人情未了就算啦，係嘛？人鬼情未了，請講啊！嗰出戲咧就係Bruce Willis 做嘅，就叫做 The Sixth Sense，就係叫做鬼眼。就係話，當佢一路做緊，你喺度笑乜嘢啊？就係一路做嗰陣時候咧，就講係佢係一個心理醫生嚟嘅，咁佢見到個細路仔。我通常咧就鬼念嘅，就好少鬼眼。你有冇睇到呢出戲啊？梗冇啦！你冇睇到呢出戲？哦，咁我講俾你聽啦，即係你講俾我聽做咩啫？我冇要求你講俾我聽。唔係，我要講俾你聽，佢最尾嗰個結局咧就係話，上演咗未㗎？上演咗㗎啦，係啦。我以為仲係做緊，你冇咁快話我叫俾人聽啊，大佬係咁。嗰個好嘢咧，就係話大家睇到最尾嗰陣時候，大家都覺得哇，原來係咁樣㗎！嗰條橋真係好好，即係佢話嗰個細路仔就話俾阿 Bruce Willis 聽，佢就話其實你死咗㗎啦，其實你已經係一個spirit 嚟㗎啦，你見到嘅嘢，但係你即係你同人哋溝通唔到啊！你而家同緊我講，其實我都係過身嘅。過身嚟，過身嘅波你真係，哇！好舊啊，好爛嘅 gag 嚟啊！呢啲係梁醒波啲 gag 嚟啊，大佬！哇！你真係咁樣梁醒波上身嚟嚇我，你唔好以為梁醒波唔喺度咁樣嚇到我啊，大佬！哇！好熱啊！突然間呢個直播室，不如我哋轉一轉，我哋聽翻首歌先。呢首歌
啊，唔係啊鐘仔喺度聽緊電話，唔好意思。我哋而家佢聽歌先，我哋聽完歌，然之後我哋翻嚟再，咦？唔係喎，我哋要講嘢喎，因為如果唔係佢首歌會半撚坑喎。係啦，係啦，我哋不如俾鐘仔繼續接電話。人哋都掛咗。幾冇默契，你都無啱啱揾個梁醒波上身嚟嚇我唔到啊！梁醒波個樣咁仁慈係咪先？講翻呢個 party 呢樣嘢啦，嗱，我哋自己又覺得，譬如話依家喺香港裏面咧，我都覺得場地嚟講咧，如果你想做一個 party 咧，幾困難嘅，所以咧有咩？大家一齊去揈頭嗰啲幾千人，場面偉大大佬。即係譬如話，你睇下依家香港嗰啲地方幾安全啊！門口一定有晒十字車，有晒警車，你安全到不得了。唉，一 O D 就即刻可以入。真係話俾阿媽聽，真係嗰啲地方安全到不得了。嗱，阿媽我而家咁去啲地方，門口有警車，門口有十字車，係咪先？人真係嗱，香港即係譬如話，你有親呢啲 party 都係得3個地方嘅啫。海乜公園啦、迪乜世界啦，同埋呢個蘭桂坊。真係喎，真係呢個3個地方嘅啫喎，所以依家咧，你嘅地方少，你唔好話就得個3個地方啊。咁嗱，譬如話你睇新聞片啦，裡面即係全部都有晒嗰啲人流嘅控制啊，有好多個警察叔叔喺嗰度啊，要主持呢個交通啊等等啊。你見到好多人直情係喺度倒數啊 countdown 呢樣嘢，全部都係喺嗰啲地方嘅啫喎。嗱，咁我又問你，倒數嘅咩？梗係會啦，真係倒數完咗，哎呀過咗個鬼節，好繼續飲啦，一樣啫嘛。之後揾個藉口，大家開下心咁啦。Exactly 係好簡單嚟講，就係好鬼高興咁解嘅啫。其實係咪？咁其實我又自己覺得，即係如果你真係諗住去一啲咁嘅 party 嗰陣時候，你真係會唔會花錢去裝身咧？譬如話有啲人真係好 serious 嘅喎，即係就你記唔記得上年我哋同一啲嘅artist 嗰陣時候，我哋真係見到佢好尊重呢一個 party，佢直情化晒妝嚟。咁 artist 點同啫 ？artist 梗係 artist 瞓覺都化妝㗎啦。係喎，有乜嘢有呢個 paparazzi 影佢相喎？係啊，瞓覺都化妝㗎真係，你真係。所以真係你呢個你一個 example 係錯嘅。梁醒波個 get 唔 work 啊嘛？唔係梁醒波太過仁慈嚇唔到人嘅。咁啊問翻鐘仔，你自己對於去呢啲 party 有冇啲？你多唔多去 party 㗎？我冇㗎。真係？我好孤獨㗎。真係？係啊，我匿屋企嘅啫。佢個 party 咪嚟呢條 party 咯，咪咯，翻工同埋瞓覺咯。係咯。唔緊要，12月1號有個非常之好嘅 party。嗰個我期待咗20年咧。真係快！如果而家啱有朋友攞個心機話俾你聽，已經係滿座㗎啦。係啦。咁所以你哋咧就只可以聽我哋做完咗節目之後翻嚟嘅大吹大擂嘅啫。你只要等多20年就一定係有機會㗎啦。唔會。如果反應好咧，我哋有可能3兩日之後又開㗎啦。咁有可能票價方面或者要稍微提高少少，都唔係好多嘅啫。因為特別快嘅緣故咧，我哋去俾大家一個9.5折嘅。會俾一個9.5折大家。哦，係。我哋會有一個9.5折俾大家嘅，係冇錯係。我想問一樣嘢，如果我不幸錯過咗，係咪要等多20年？我咪答咗你啦。係咯。因為如果嗰晚反應好嘅話，我哋好快都會開一次㗎啦。但係票價咧會因為咁你提高少少。不過我哋啱啱文迪叔叔唔係，我呢個杜文迪我 partner 講咧就話，我哋會有9.5折俾翻你㗎。咁所以咧粥粉麵一定會有嘅，其他咧就冇。我哋唔好喺度搞陣。嗱，我聽過呢首歌咧，播完之後點都要俾我講兩句，點解我要播呢首歌？仲有個電話號碼係1834997。希望大家打電俾我哋。講咩都得啦，話知啊，講睇醫生啦，冇乜所謂啊，得啦。點解會播呢首歌咧？叫做 In-A-Gadda-Da-Vida。咁啊，簡單啲講咧，就係因為呢首歌咧，佢當其時話咧，嗰啲人咧啲品行唔好啊，就因為食咗啲嘢咧，咁講嘢口齒唔伶俐。其實咧就係講咧話去 In-A-Garden-of-Eden 嘅。哦，即係話咧喺呢個伊甸園嗰度咧，就約咗個女朋友咧去談情説愛，去搞震嘅。咁所以呢首歌咧，當其時咧就被譽為係非常之又唔係咁歌嘅，被譽為係非常之有型啊。因為嗰陣時要邪惡啊個世界。呢個60年代尾，樂隊嘅名叫做 Iron Butterfly。我哋一陣間會響呢個新聞之後同大家見面。